Hello， 大家好啊！咁啊，今集咧就真係好開心啊！點解咧？因為咧我邀請咗我呢個兒生女啊，同埋呢個兒生仔咧一齊拍呢一條片啊！咁咧我呢個頻道咧有咗佢哋兩個之後咧，個平均年齡咧就可以去到20歲至30歲到啊！咁啊，大家咧就唔使再睇我呢啲咁嘅老餅啊！咁今次咧我就入咗嚟呢個粉嶺嘅聯和墟啊！咁咧就係我兒生女咧話俾我聽咧，呢度都有幾個名物㗎喎！咁咧呢度有啲咩名物啊？有魚蛋啦、雞髀包啦，仲有間餐廳。咁3樣嘢我哋應該食啲咩先啊？食咗魚蛋先啦。食咗魚蛋先係嘛？好，反正我未食早餐，咁行啦。行啦。喂，依間點正法？夠平啦。夠平係嘛？睇下先。係啊。腸粉10蚊4條，喂，魚蛋4蚊7喎。喺出邊1蚊粒，佢10蚊10粒喎，好似係嘛？10蚊10粒。係唔係，唔止啊。唔止啊。12蚊10粒添。12蚊10粒喎，佢4蚊7啊，真係平喎。係啊。咁啊，燒賣啊4蚊4粒，墨魚丸4蚊2粒，粉果4蚊都係差唔多啦，嗬。係啊。定係出邊會平啲啊？出邊貴啲，呢度平好多。平好多啲嘛？咁你出邊食牛肉球幾多錢啊？我唔食牛肉球喎，但係平均多數都係應該每個8蚊一粒咯。8蚊一粒，即係度平一半喎。係啊。粉嶺嘅名物啊，而家試下先。係魚蛋啊！佢最大特色咧就係向個袋咧，再加啲牛油紙咧，就咁樣啦。平時咧就係啲人咧就一串串咁樣嘅。哦，呢度就唔係連膠兜都冇係嘛？直接懟落個膠袋度。係啊，直接懟落膠袋度，跟住淋啲醬上去。呢裏面陳皮魚蛋嚟㗎。陳皮魚蛋嚟㗎？貴嘢嚟㗎。試下。嗱咁講真啦，4蚊7咧係佢一個賣點嚟嘅，咁但係咧如果真正食落咧都係普普通通啦。跟住外甥女咧就帶咗我嚟依間叫茶點輕食嘅小店，咁佢就話平時星期6日放假，間唔中咧都會過嚟食下嘢咁話。咁呢度嘅位置就喺頭先嘅粉嶺舊墟後面，咁一於就睇下佢平時食開啲咩，睇下佢係啲咩 taste 先。你平時食開咩㗎？嗱，減肥咧就食開呢個。你好肥咩你？肥啊！即係食呢個雞胸肉啊？係啊。哦，細佬咧，平時細佬中意食邊個㗎？我平時食呢一個。呢一個哦 burger。哦，咁除咗減肥，你有啲咩心水推介食過或覺得好食先？咪日本8號呢一個咯。呢個啊？係啊。真係堅㗎呢個。係啊，真係好食過呢個。呢個好食嘅。係啊。呢個咧？喂，我想講咧，呢個咧我平時都有食開㗎。呢個？唔係好辣㗎咋，冬陰功啊。冬陰功啊？係啊。係咪堅唔辣啊？堅唔辣㗎。係嗎？係啊。我唔食得辣，你知㗎啦。知啊。即係唔會話食到少辣都頂唔到嘅你。係咯。咁啊，跟住就隔離係咩啊？下午茶喎。我想食啲甜品啊。甜品你之前又食過啲咩咧？呢個窩夫啊幾好食，我好中意食窩夫㗎，平時都係窩夫食。窩夫隔離嗰個係咩嚟㗎？隔離嗰個右上角嗰個呢嚿呢個係咩㗎？雪糕咯，朱古力雪糕。朱古力雪糕嚟嘅。係啊。哦，是但咯。喂，反而我覺得呢個好啲喎，呢個。心太軟。心太軟好似好啲喎。流心㗎喎。係咯，流心好唔好嘅啊？會唔會怕唔怕食滯啊？但係要減肥喎。咪1次半次唔緊要啦。甜品仲有啲咩啊？心太軟呢啲咯喎。跟住咧。喂，食埋呢一個。呢個咩嚟㗎？呢個？西米布甸啊！栗子西米布甸啊！唔係度有嘅咩？梗係唔係啦。哦，咁啊是但。酒樓咧平時咧就係西米布甸，呢個加埋栗子喎，好正㗎。咁啊，信你㗎啦信啦。行啦。咁我哋而家咧就入咗嚟餐廳坐啦，咁又睇下咧我外甥女啊講嗰啲嘢食係咪真係咁好食啦？咁我哋就嗌咗杯冰茶啦，同埋呢個特濃朱古力啊。咁呢杯冰茶咧其實就冇乜特別嘅啫。最特別咧就係佢裡面嘅冰啊，係用翻呢個冰茶嚟做嘅喎。咁即係話咧，你飲到最後咧，佢都係唔會淡嘅。呢杯嘢咧，我外甥女咧就話好飲嘅，我咧就覺得就係飲佢嘅誠意咯。即係好少地方咧可以飲到咧，連冰啊都係用呢個茶嚟做啊。咁呢碟沙律個賣相就真係好豐富，有厚切嘅滑雞胸，再配埋牛油果同埋烚蛋，加上呢，佢仲配埋新界直送嘅水耕菜同埋檸檬黑醋汁，成個夏天 feel 咁，望落去都幾開胃嘅。咁因為到啲雞胸咧係慢煮嘅，我就覺得佢唔係話我想象中咧雞胸嗰隻話好韌啊好柴咁樣嘅。
佢個口感呢係會有少少滑嘅。咁成個沙律呢，最好食嘅食法係咩呢？就係一件雞胸夾一件牛油果，同埋呢一定要試一試個醬汁啊！呢個醬汁呢，甜甜地、酸酸地，仲會有少少檸檬汁嘅味道啊！咁啊夾埋一齊食呢，係好清爽嘅。我帶你嚟呢度食嘅原因呢，就係因為呢嗰啲烏冬呢，就係稻庭烏冬嚟㗎啦，佢幾有咬口，腍腍地嘅，啲 texture 都幾好食。咁跟住呢，我哋又試下呢碗大蝦冬陰功烏冬啦。咁佢上面呢，就鋪咗幾隻大蝦，望落呢就真係幾吸引嘅。咁個湯底聞落去都係酸酸辣辣，咁仲有一陣九層塔嘅香味。不過呢，就唔知佢係咪真係唔辣啦。咁整體上呢個烏冬呢，佢係比較偏向有番茄味多啲啊。咁佢裡面嗰啲金菇啊、雞髀菇啊都做到好入味嘅。咁我就覺得呢，最正嘅就係裡面嗰啲蝦，佢食起上嚟嗰陣時呢係好彈牙嘅。不過呢，我覺得成個烏冬呢可以做翻辣少少呢，就更加 perfect 啦。咁跟住落嚟，我哋食嘅就係呢碟港島蠔意粉啦。咁上面呢，就有幾隻肥嘟嘟嘅蠔鋪喺面，啲忌廉汁呢望落去都煮得幾濃，每條意粉都掛晒汁。咁離遠呢，仲會聞到少少蠔嘅鮮味。咁再加埋啲芝士粉鋪面，割埋上就真係幾吸引嘅。嗱，係咪冇介紹錯啊？都話好食㗎啦。不如你介紹問佢咯。唔好 channel 你㗎嘛，麻煩哥，梗係俾翻你介紹啦。你第一次嚟食喎。咁我食完之後呢，覺得佢真係堅係好食。佢好食在邊度呢？佢個汁呢唔係一個普通嘅白汁嚟嘅。咁跟住呢，我就問阿豉油婆點樣煮。佢話佢呢個汁呢係揾啲蠔呢去打碎咗佢之後呢，然之後做呢個白汁出嚟嘅。咁所以呢，你每一啖食落去呢，都會有蠔嘅味道啊。咁的而且確呢，呢個真係好食喎。唔怪之係靚妹話呢，呢碟意粉係佢17年嚟食過嘅意粉最好食嘅，一定要叫我嚟食。果然呢係冇吹水啊。咁跟住細佬至愛嘅漢堡，塊肉厚到咁，睇落呢都好有肉汁，加埋仲有塊溶溶地嘅芝士同埋牛油果，個賣相就真係幾強。而側邊啲薯條都炸得幾金黃，睇得出呢，佢係用新鮮油嚟炸。咁再配埋少少嘅芥辣，可以話係又邪惡又吸引啦。咁啊細佬呢，佢就怕醜啊，唔肯講喎。咁佢就叫我講。咁佢就話呢，裡面嗰塊牛肉呢係食落去嘅口感呢係腍腍地，好有肉感嘅。咁佢就話呢，佢好中意上面有啲芥辣啊。反而我最中意嘅呢，就係佢入邊呢係有牛油果喺裡面啦，佢就會多咗份 creamy 嘅口感咁樣。咁樣嚟配牛肉呢，我覺得都幾特別嘅喎。食完主菜之後呢，又到甜品嘅時間嘅咯喎嚇，佢哋兩個最中意嘅啦。咁而家睇下啲甜品有啲咩先。咁呢份牛角包窩夫焗得都幾金黃，仲有陣好勁嘅牛油味。咁最特別呢，就係佢配咗個朱古力雪糕球，咁裡面呢，仲有啲朱古力薄片，食落呢，就會有兩種嘅層次。當下午茶食都幾過癮嘅。呢件窩夫真係不得了，連阿 Hilary 咧切嗰陣時咧，佢一度切都話：哇，好似好脆咁喎。咁佢同我哋平時食嗰啲窩夫唔同啦，嗰啲咧通常就係用啲麵粉啊去做出嚟啦。咁出到嚟嗰種口感咧，就會好似格仔餅咁樣噶。咁但係呢度咧用原隻嘅牛角包咧落去做呢個窩夫啊，咁所以佢做出嚟咧係真係好鬆脆嘅。咁不過咧，終極嘅食法你就一定要加埋啲朱古力落去一齊食啊！嗰隻咁嘅冰火交融咧，真係正到你唔信啊！咁呢件心太丸一切落去，啲朱古力漿就會慢慢流出嚟，就咁望個樣都幾濃郁嘅。再配埋側邊嘅雲尼拿雪糕球一齊食，一凍一熱，嗰種微苦又有少少甜嘅層次就真係幾啱。中意朱古力嘅朋友就應該會幾滿意嘅。嗱，咁啊外甥女呢，平時就玩開整甜品嘅。專業嘢，今次咧就留翻俾佢嚟評價啦。呢個心體整得最難之處咧，就係留唔留心啦。咁咧喺其他甜品鋪咧，可能未必會留心啦。但係佢呢一度咧，真係可以切開咧，佢就會慢慢咁流出嚟咯。同埋佢配雪糕咧，就係冰火交融，好好食。跟住壓軸嘅甜品咧，就終於嚟咗啦嚇，因為咧呢個甜品咧係要做20分鐘嘅喎。咁最後呢份焗布甸，佢嘅面頭咧就焗到金金黃黃，仲聞到陣吉士嘅香味。佢個樣睇落就軟綿綿，撳落去嘅時候呢，仲會彈下彈下咁，簡簡單單嘅組合，望落去呢都幾紮實。咁到最後呢個甜品呢，真係不得了啊！因為呢，我哋擺咗呢，大概都係10分鐘、15分鐘之後先食㗎。咁但係呢，佢竟然呢，一筆出嚟嗰陣時呢，都係會有啲熱氣上嚟啊，有啲熱嘅煙上嚟啊。咁呢個甜品呢，最主要呢，就係食佢嗰種層次啊。你初初呢，就滗佢第一下嗰陣時呢，佢係會一陣奶味嘅。然之後下一層呢，你就會係熱嘅西米，咁再到底嗰層呢，就係一個栗子蓉啊。咁基本上呢，你係食佢嘅3層嘅層次感嘅。呢個甜品雖然係叫甜品，咁
咁但係咧，佢整體嘅味道咧係唔會話特別係好甜嘅，尤其是係嗰啲栗子蓉啊嚇，你唔會話好似我哋平時食嗰啲月餅嗰啲蓮蓉嗰啲咁甜嘅。咁呢隻甜味咧係淡淡地慢慢咁樣出嚟嘅。咁反而我就覺得咧，呢隻甜味咧會更加適合多啲人嘅口味啊，包括埋我啦嚇，因為咧我都唔係咁中意食太甜嘅。咁呢餐埋單就用咗642蚊。咁成餐我就覺得個蠔意粉呢就真係真心堅正，夠晒蠔味，汁呢又夠濃，啱晒我嘅口味啊！咁最後嗰兩款甜品心太軟同埋焗布甸都好有驚喜嘅。咁既然今日你哋帶路，咁就等我埋單啦。嗱，咁呢餐食飽之後呢，我哋就繼續去揾第三個名物啦。咁我哋第三個名物係咩啊？雞髀包。雞尾包啊？髀包。雞髀包係啦。咁我哋就去揾雞髀包啦。喂，仲有雪糕食喎，呢度可以攞走喎，你識唔識啊？我哋而家飽喎。俾下面啦，話晒我跟你入粉嶺係嘛？整個啦，不如你想食咩啊？想食咩味啊？我想食焦糖。焦糖好啊！咁我食呢個，我想問呢個係咩嚟㗎？呢個係哦，呢個係藍莓芝士，呢啲非凡出面少啲㗎。藍莓芝士啊，即係芝士雪糕咁正。係啊。喂，好啊，試一個啊。咁我要呢個啊，咁佢就要焦糖，係唔該。焦糖同埋藍莓芝士。係。好啊。喂，呢個蛋糕勁喎，呢個買俾你阿媽50大壽都好。嗱，咁而家就可以試下呢個粉嶺名物啊嘅雞髀包，唔係雞尾包啊，我都係第一次食。咁啊，雞髀包你食過幾次啊20次左右咯。20次？差唔多。你知唔知我哋細個咧係我諗係86年嘅時候咧已經係有呢啲咁嘅雞髀包噶啦。咁但係當年咧買呢啲咁嘅雞髀包咧係一件好奢侈嘅事嚟㗎。嗰陣時咧係6個半一個，係啦。咁但係嗰陣時我哋唔敢同老豆阿媽講話我哋想食雞髀包嘅，因為咧嗰陣時6個半係好貴㗎。因為當年一個快餐咧，只不過7個半嘅啫嘛，7個半已經可以食到一個飯，冇理由6個半去買隻包㗎。喂，呢嚿嘢好似幾掂下咁喎嚇！你中意食佢啲咩？嗱，呢個奶雞髀咧就係滷水滷出嚟啦。滷水嘅咩？唔係啊，係喎！我初初咧係諗住以為係炸嘅喎嚇。唔係啊，係滷水嚟嘅。滷水嚟㗎。佢滷得好入味啦，跟住之後咧，裡面咧嗰個雞髀咧，佢擺好耐咧，佢都係滑㗎咯。真係堅滑嘅喎。係嘛？咁啊食齊3個名物之後咧，咁咧今集咧就真係要嚟到呢度啦，因為咧我實在係好飽啊嚇，就算你俾多6個名物俾我咧，我都係食唔到噶啦。咁首先咧就要喺度多謝咩啊你 Hillary 係啦，咁啊多謝阿 Hillary 小姐咧嚇，咁咧就幫手喺今次呢個頻道嗰度咧出鏡啊嚇，咁咧就可以令到我呢個頻道嘅平均年齡啊嚇由50歲咧立即咧係降到去25歲啊咁啊好多謝你先，握個手先，多謝晒，下次再嚟玩過。好啦，咁我哋下次再食過啦，拜拜。